咧，有時因為唔同長輩咧，佢哋會用唔同牌子嘅片啦，同埋會用唔同 size 嘅片嘅。咁如果係唔係好合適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會漏尿嘅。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，如果啲片唔夠好嘅話咧，我哋黐完塊貼之後，想除翻佢，再貼翻咧，就會貼實啦。咁亦都有啲長輩咧，即係特別係臥床嘅長輩啦，如果佢哋瞓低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咧就係後邊嘅會漏尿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後邊嗰度可以加翻好少少嘅吸水咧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覺得嚟舒適啦，即係起碼對於皮膚嚟講係會覺得戴咗上身之後咧，就係周身痕啊嗰種啦。另外當然係吸濕量係好少少，咁個長輩亦都會係舒服好多，兼且亦都可以防止咗會有類似係尿疹嗰啲啦。咦，感覺好軟身好舒服喎，同埋唔係太厚。我最中意試個貼嘅啦，因為咧個貼如果唔好用嘅話咧，就好有陣時會整爛咗條片啦，翻用唔到。咦，唔錯喎！咦，呢兩條包邊位做得好好喎，仲已經係貼住個髀位，所以我覺得係唔錯嘅。腰位我都覺得佢做得好咗。平時嗰啲咧，佢冇咁大彈性，係啊，咁佢彈性好啲咧，就會貼得舒服啲啦。佢雖然薄咗，我覺得佢個吸水位咧，呢個位置係有啲唔同，似乎個吸水位係比以前有改良嘅。